希望喺國際賽上面攞到唔同嘅經驗啊，學習下人哋點樣控制住自己嘅機械啊。希望咧可以話俾人聽咧 ，CT 嘅 engine 係得嘅。誠心許願夢成真，一覺瞓醒有8強。喺呢個時候要睇睇山頂嘅啦啦隊們先。Hong Kong China, fight, fight, fight! Yeah! Spirit in your heart, we are ready to start. Winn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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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! ，Okay, we have in the red zone Hong Kong China Team 2, and in the blue zone we have Vietnam. 亦都見到喺場裏邊嘅同學們咧都準備好啦，亦都裁判亦都係示意佢哋兩隊亦都準備好，即將開始我哋第一場嘅半準決賽。Okay, we have 1 minute for the setting up of the robot. 3, 2, 1, go! 嗱，睇到咧紅組嘅就係中國香港嘅第2隊啦，藍組就係越南。越南喺初賽嘅時候個表現非常之好喎，攞咗2次嘅平安大吉㗎。2次，即係個時間都係處理得幾好啊！咁當然啦，即係希望喺呢一個半準決賽裏邊咧，佢哋用嘅時間可以比之前再快少少。但係冇錯啦，而家已經係再 reset 翻啦啲分數，咁由頭嚟過啦。咁希望咧呢一場佢哋可以攞到好好分啦。但係都係嗰句，唔好心急，但係要快啊！唔好急，但係要快。好，呢個好難，呢個攞到嘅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喎，我哋剩翻差唔多15秒嘅時間咧，就會正式開始比賽。大家見到兩隊作為手動機械人嘅同學咧，亦都準備好啦。5, 4, 3, 2, 1, time's up, game begins。交俾 George 同埋 Michael。香港先啦，香港就唔錯嗱，咁啊攞咗 token 啦，就去入。但係越南嗰邊咧就出咗少意外，咁我 token 咧就抌唔到落去，但係就啱好啦，抌咗落去啦。咁啊香港咧其實咧就對香港係有少少好處。越南嗰架 band 有少少特別咧，你見到佢前面嗰2個轆咧就好似相反方向，其實佢咧就係4個轆喺一個轆入邊咁樣嘅。咁啊香港而家都幾穩定，咁啊睇睇對方點啦。係啊，上。好似越南都幾順啊，嗬。係啊，越南好順。好快手啊，攞2個。係。而家就已經上去攞。係啊，但係香港仲喺嗰邊未開始喐。平安大吉已經出現咗，就係越南。Congratulations to Vietnam。好，睇睇個暫時分數先啦。暫時分數，中國香港第2隊咧係有30分，